你都2發啦，不過2發啦。緊要啦。喂！有咩啊？好啊！哇！你班仆街都唔撚係防守啊！咪俾啲積極性防下手，跑2步啦，做乜嘢啫？好勁啊3分嚟啊！3分完，第3節就係咁啦。對住！勁啊，福交！跑，俾啊！咁鬼勁！好啦，慢卡好可以落得。好未，先生，慢慢。射啦！翻去回放。好明，唔好過去，好明。係啊，就等佢翻到。攞，好未，先生。交未？乜球係啊？啱啊！射！有。冇放！冇放啊！冇拍啦，攞落嚟，唔好掉住，攞實先啦。唔使攞一板先，攞板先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撳順個人得㗎啦。喂，俾啦，射啦！阿強係咁打，自信啲啊 Marco 真係扯晒氣啊 Marco！ Marco！ 埋去啊！舉手！喂，攞啊！有啦！喂，對，係啊！自己有嚟嘅。我哋幫！喂，班，幫鞋帶出去，睇孖鞋帶。冇理啊！大鑊啦我哋，係帶有球品啊我哋。射啊！加油，Marco！錯呀！而家打緊波啊！你話你做咩啊？我哋好善良嘅。你善良翻屋企養雀仔啦，唔搞乜嘢啦，唔會比賽啦。有冇事？哇，西斜啊！真係喂，舉手啊！唔好走啊！暫停！你打啊！唔係 NBA
3分啊！計下先，邊邊？我哋嗰邊。喂，唔使咁亂㗎，唔使咁亂㗎。繼續先，繼續。總之唔好放十二。喂，好明唔使驚，我試過啊，見你跑啊，你唔可以慢慢散步啊，散步。平時打字信啲。唔使傳咁多㗎，跳完你攞到個波，你覺得攻咪就攻啦，唔使咁靚嘅啲波，直接啲啦。你覺得唔得，傳翻出去，打多次，冇靚波傳㗎，因為大家會打位逼㗎，一逼位你就甩㗎嗰啲波，大家唔係打開㗎。覺得後面嗰個係2分嚟喎，呢個2分踩咗界喎。但係你半年嗰球頭啊，有見唔到人提一提，基本上打。係啊，全部接近啲啦。邊個？後手，呢個好啲啊！你哋波啊，你哋聽到打啊嘛，專登做個聽到打。你哋攞個暫停嗰個先得，咁都唔記得。登啊，我知啊。唔係有暫停做咩？唔使黃色先係界啊，踩住。唔使你。嚟，攞住。你好明啦，你好明啦。係啊，咁呢話你攞咗波就俾得㗎啦，你做乜點帶上去咧？控球。係，好波。唔緊要，繼續。放佢。喂啊，身後面嘅走出啫。過咗底，埋去風。佢唔用啊。係，好。逼佢塞落去。好波，打得好啊！繼續保持，出翻嚟，後面出翻嚟。阿芬對班人。出啦，後面出啦！唔好理一拳。舉手。啊，呢個要攞。攞係。攞實定。睇下個位。落嚟啦，風落嚟啦，佢知你就落嚟啦。好，有自信啦。有見得多冷靜。OK，冇嘢啊，OK 啊，OK。係啦嘛。手好啲，唔緊要，冇反過佢哋。咗啦，點啦，文仔。得。對，養個身形啊！好波。喂，嚟，好。係嚟，走。好嘢啊！哎呀！唔係啊，佢好難嘅，你要企喺度真係咁樣做。企喺度咯。唔得啊！你喐咗啊！你褪咗一步都冇啊！開波嚟啊！又要翻。喂！睇人！買人兜槍號明，你冇兜槍啊！慢慢上，係啊！好波！
啊，唔怪你係嘛，唔怪你係嘛。喂，仲有一個攻勢睇咗啦，十分嘢。喂，攞波啦！最後10秒啦，最後10秒啦，快啲！最後10秒，快啲！好，傳，阿波。4、3、包咗先啊！俾翻啲秒數嚟。罰球射先，2分鐘。罰球。好應該係罰球啊！罰球。咁都係我哋開係嘛？咁咪我哋波咯。但係完咗，佢冇停標啊，所以完咗啦。冇啲啦，完啦。唔係啊，冇啊，夠鐘啦。屌，咁最10秒我哋收暈咗得啦。不如講一個波咁出去瞓。OK。喂，專登入食多球。出埋啦。冇用啊！佢就算點樣計都好，都唔會係零嘅。啊！我同你講，佢就算點樣計都好，都唔會係零嘅。而家最大個係零啊！打埋啊！中間先上去打。之後你打之後，標啊！你打啦，Marco 出埋啦，Marco。出埋啦，Marco。勁啊！好咪？啱啱上嚟都講。我係成。好咪？以後就叫埋。其實可以攞翻個波落嚟嘅，佢少一步，佢少一步上去左邊，佢少一步上南㗎嘛，兩步半打條路，之後移咗，哇！好快啊！咩叫快？攞波，俾球證先係嘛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個冠軍波影相。板啦！係啦！踎低，完成，踎低，完成。踎低。截停佢！好波 ，Billy。喂，舉手！冇啊！哎呀！
有啊！哎呀！一個頂咗先，一個頂咗上去先，一個頂咗上去先。係啊，唔得啊！喺背脊落場冇㗎啦，背脊落場冇。第手得唔使落場。唔該，下邊啊。唔該。翻嚟！好啊！休息下。Gary 要改啊！攞板啊！唔係攤翻出嚟啊！一定要攞落嚟啊！要習慣啊！即係真係冇辦法，你係成間都幫佢，但係你到㗎，呢啲波全部你攞到呢個位，要慣啊！你呢個你嚇阿龍喺度今日，因為順帶表埋阿龍。即係真係冇辦法啊！真係冇辦法，你同埋你多人夾住你，你就搏標翻出嚟。但係你本身係攞就一定攞落。OK，因為攞落嚟你就有機會搏犯規啊嘛，係嘛？你總叫零字嘅，係啊，對人對我嗰陣時好勁，全部嗰啲咧都係打自己人都好勁。係啊，成個一打人哋就唉唔係啦。同自己人又唔講良心喎，同出邊啲人打講良心喎，你真係唔曬譜。其實冇咁多轉身㗎，我哋唔逼咋。你正常喺出邊，你一下就冇㗎啦，就俾人撩㗎啦正常。我哋唔落手啫嘛啲人。睇板啦！咁鬼慢！哇！好勁個機！爆！
個3犯，3犯即係3犯啫，仲有2次，仲1次係嘛？睇點分先，唔知點分係嘛？12分，12分，有罰球射咯，又可以坐。係啊，真係唔屌啊！冷靜啊！邊個犯規啊？未啊，未夠天方喎。佢嗰個下未射波㗎，犯規㗎。兩球。好奇妙。包煙啊！唔係 T 方喎，你係咩啊？包煙啊？係啊。睇板啦，唔入㗎，佢唔入㗎。佢唔入㗎。我射啊！勁啊！你見唔見 Billy 係唔會停㗎？佢一路係追住嗰波就等人哋交㗎咋。佢有冇波到佢都會攞嘅嗰個位。好，郭富城。好啦，唔好打啦！好冇體育精神啊！教勁啊！
過去啦。